喺 Echo Chamber 聽 Vivian 講詩，己亥雜詩龔自珍。九州生氣似風雷，廣闊嘅神州大地需要好似風暴同雷電咁嘅力量，先至可以煥發出新嘅生命力。萬馬齊陰救可柯，你睇咁多隻駿馬都靜晒，一動都唔喐，就好似呢個沉眠嘅世界，真係令人覺得悲哀啊！我勸天公重抖擻，我大聲呼喚，希望上天可以重新振作翻，打破呢片沉寂，不拘一格降人才。快啲睇，各式各樣有才能嘅人都出現啦！佢哋用自己嘅本領，令個世界重新變得多姿多彩，充滿希望。己亥雜詩龔自珍，九州生氣似風雷，萬馬齊陰救可哀。我勸天公重抖擻，不拘一格降人才。中意嘅話，俾 Vivian 個心心啦。下一首你想聽咩詩？喺評論區話俾 Vivian 知啦。